Pastor Boss。喂，hello，同你隔離嗰個講聲，好高興又喺教會見到你啦。今晚你真係自己上嚟先會上嚟噶，星期六夜晚好少會嚟教會，成日都咁講嘅。都想做個禱告先啦，因為你今日見到我戴口罩，其實我唔係病嘅，但係因為今日我去咗醫院嗰度。咁如果你有睇新聞嘅咧，琴日就有個小朋友13歲咧，就突然間感冒菌入腦，好似係 Covid， 好似係流感，其實啱啱證實咗係B 型流感嚟嘅，入腦24小時之內腦部停止咗。啱啱我去到幫佢受洗，喺醫院嗰度係每個屋企人朋友排隊兩個入去醫院度，我喺啟德兒童醫院個情景係比較難堪嘅，亦都好難喺嗰個時間可以俾到屋企人啲咩安慰。我哋能夠做嘅就係希望可以圍住佢哋，即係做基督徒嘅責任就係去到即係話俾佢聽，我哋喺度咯。禱祈做禱告先，我哋好嘛？一齊。耶穌，我哋將一家人交俾你啊！耶穌，即係佢哋喺揾你嘅過程裏邊咧，可能而家有好多迷惘啊，可能好難接受一個小朋友喺48小時之內突然間可能會冇咗，唔見咗。而家呢一刻可能佢已經停咗心跳嘅。但係耶穌，我哋亦都將啲屋企交俾你，請你救恩入到呢個屋企，捉住屋企裏邊每一個人，讓佢哋去 grieve 啦，讓佢哋去唔開心啦。但喺唔開心裏邊仍然可以揾翻你，耶穌，將呢一家人呢個家族交俾你。實到佢主耶穌基督嘅名，我哋祈禱。Amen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個星期咧，即係近排都可能即係好多病痛啊，好多症啊。咁有陣時啲朋友仔啦，我唔知你係其中一個啦，就會比較沮喪嘅，甚至乎會覺得神喺邊度啊咁。但係我成日都講呢一句啦，當我哋人生經歷多咗嘅時候咧，其實每一日我哋起身咧有個舒適嘅環境，健健康康咧係個恩典嚟嘅 ，Amen。我哋自己每日起身都望住塊鏡啊，無論幾唔開心都望住塊鏡，咦我仲健康喎，感謝主啊，仲喺度啊嚇。總之有一日喺度嘅時候，即係我哋都可以感受嗰個嘅恩典啊。咁今日咧有個topic 講嘅就係喂，神 call 緊你去邊度啊？咁因為而家X Church 嘅教會咧，我哋嘅教會就一路講緊就話而家呢個 season 究竟神喺個城市想做啲乜嘢咧？咁因為感恩嘅就係我個工作啦，可以接觸好多唔同嘅教會啦，演藝界啦，或者乜嘢我係比較可以喺一個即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有個細啲嘅環境，有個大啲嘅環境，即係另外一個叫 bird's eye view， 即係喺天空上望落嘅環境。而我相信聖靈會帶領大家咧離開淨係自己嗰個窿嘅。即係神可以帶我哋去到佢嗰個空中上面睇落去翻個城市啊，個地球發生緊咩事。而我哋見得到咧，神喺我哋嘅城市裏邊，喺世界上唔同國家裏邊咧，係做緊好多好特別嘅嘢。而喺 X 呢度咧，神亦都係 call 緊大家咧，就係離開自己嗰個窿嗰度 ，Amen。即係可以去上邊神個眼光度望翻落嚟。咁我哋自日咧就唔會淨係望佢自己啲問題。但係望見神想 call 我哋去邊度，而今日我覺得呢一個信息咧，我覺得神係今日對我哋每一個人咧都講咗説話㗎。平時我可以自己做翻譯嘅，我見到今日有講英文㗎啦，講國語㗎啦嚇。但係如果我講晒3個語言嘅咧，咁你喺度3個鐘㗎啦。咁所以我今日就係講廣東話，留翻俾有恩賜弟兄姊妹翻譯國語同埋翻譯英文。我哋俾掌聲佢哋好嘛？辛苦你哋啦！我可以自己講的。I can self-translate myself, but that would take me 3 hours for this sermon. So I'm just going to stick with Cantonese. 我只是跟着講廣東話就好了哈。好，就咁啦嚇。OK， 問大家其實每日起身咧，知唔知自己去緊邊度咧？呢個唔使答我嘅，你自己諗一諗得㗎啦。OK， 係一個問題嚟㗎，我拋出嚟就係每一日起身，大家知唔知自己去緊邊度？有冇人係唔知㗎？有冇人係唔知起身我唔知去邊㗎？是但啦，求其啦。咁有冇？呢度有冇㗎？有嘅。OK， 唔緊要啦。總之 OK。咁問你在座朋友，在座咁多位朋友，有陣時你起身嘅時候，有冇覺得自己係迷失緊方向㗎？即係你可能行緊地方，但可能其實我係好迷失㗎喎。我試過即係我正常噶嘛，係嘛？即係我冇飲醉嘅時候正常，而家我唔飲嘅 OK。冇飲醉我正常噶嘛，但係我正常嘅時候，但係我仍然係覺得好迷失嘅可以。
大家用 Google Map 㗎？嗱，我係2020年2月1號咧就翻嚟香港做嘢嘅，咁啊大概5年半前啦嚇，5年半前咧我係完全係超級唔熟悉香港嘅，而家就好好多嘅 OK，咁過去啲5年半咧除咗人或者耶穌之外咧嚇，Google Map 就係我最好嘅朋友嚟嘅，咁但係我唔知你知唔知啦嚇，因為香港咧啲樓宇太密集啊，太密集係嘛？嗱我專登我打咗啲係中環嚟嘅。中環嘅 Google Map 咧係十分之唔中意我嘅 ，OK， 因為成日帶我行錯路嘅喎，即係我唔知點解，因為可能中環啲 building 太近啦，成日帶我行錯路嘅。就算佢成日話 OK， 我喺IFC 行嚟 landmark 都好啦，佢話13分鐘嘅啫，我行下可以迷失方向嘅，唔知點解啊？有陣時會咁樣嘅喎，即係話俾你有陣時你朋友都會呃你㗎啊。但係個重點係咧，就算佢帶我行遠咗路都好啦。即係我感激有 Google Map 呢一樣嘢嘅，因為起碼我有 A 點同 B 點，即係我行遠咗都好啦，我去得到啊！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我去得到，但係我可能行遠咗地方嘅。咁但係嗱，我發覺如果有地頭蟲嘅話啦嚇，如果你係好熟悉香港嘅地方，就係譬如阿正咁啦，阿正成日都去中環嘅。如果跟住佢行嘅話咧，我就唔使跟 Google Map 咧，我行2個隧道，到咗個樓，咁快嘅點解會咁樣？嗱咁即係如果你有人帶你路嘅話咧，又會快好多嘅喎，即係咪啊？咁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其實咧，原來我人生裏邊咧揾路咧有3個狀況嘅。OK， 有咩揾路狀況咧？就 A 啦，就係沒有方向，沒有響度 ；B 有方向，沒有響度。C 就有方向同埋有響度噶，咁 A 嘅話咧就唔使講啦，你冇方向又冇響度，咁啊十分之有迷失方向啦。咁呢一個A 嘅情況咧，其實我哋喺好多見到冇信仰啦，或者冇一個同耶穌呢個信仰，因為耶穌世界上全部信仰咧宗教咧係得耶穌，我哋信耶穌呢個方向咧係會話神會親自帶領我哋嘅啫，冇一個神世界上邊咧係話會帶領我哋嘅，除咗耶穌。咁之後如果冇咗耶穌帶領嘅話咧，我冇方向，我冇響度咧，喺世界上面人生路上面咧，會成日迷失㗎。就算我身邊好多朋友好優秀嘅，即係可能讀書好叻啊，做得好嘅工作啊，哇！但係生命咁迷失嘅，點解會？愛情迷失，家庭觀念迷失，朋友觀迷失。另外啦 ，OK， 即係你明嘅，即係完全係佢可以，我唔係講緊係有冇錢啊，即係我哋會成日俾世界上誤導咗我哋，就覺得你有錢啊，你有份好嘅工作啊，你就唔迷失方向，絕對錯呢一樣嘢。我見過我輔導過無數咁多人，係真係幾成功都好啦，都可以好迷失嘅，冇響度，唔知做得啱定係錯。我識個醫生係淨係懟完白粉先會幫人哋laser 對眼嘅，啱定錯啊？你覺得啊嘛？你唔知道世界上面好多醫生都有，唔係好多，有一批醫生係會喂，因為佢集中精神啊。你食完個白粉之後，你好集中精神嘅，尤其是外國加拿大，好驚啊！但係我話俾你聽，係好準確噶，好準確噶。啊，係咪醫生好準確可以？你又唔好試啦。有啲咁嘅醫生唔係全部都係咁嘅樣，我講緊係，世界上係咁嘅樣嘅。軍人咧，打仗咧，黑完嘢之後咁啊，唔係你點夠？你個腦你衝擊唔到嗰個高點去麻木地殺人啊嘛！我講真嘅，我講真嘅。病人到癌症末期嘅時候啦，會打咩啊？嗎啡痛啊，係咪啊？啊！我第二樣嘢跟住快過我先啦 ，OK？ 啊，信咗耶穌開始可以去教會啦，有方向但係冇響度。我哋喺好多地方嘅眾信仰群體都見得到嘅，即係我哋可能會去教會。以前我都係去下教會信下耶穌，開始去教會。但係我個響度係世界，我去教會，但係我個響度係世界帶領緊我，咁就好分裂啦，明明我翻去教會或者我去學習耶穌嘅時候，教緊我要愛人如己，甚至乎要愛仇人，甚至乎聖經教我哋要用一個啱嘅尺去量俾人哋。如果我個啱嘅尺唔去呃人嘅話，係咪啊？咁神會好恩待對翻我。但係世界上面尤其呢個生意做生意嘅世界，好多時就係我要將個成本壓到最低，而我賺取最高嘅盈利。個尺我唔知啱唔啱啊！世界上樣樣嘢唔一樣，
咁但係你明我好多時我明明我係入緊耶穌度，我跟緊耶穌，但係我喺出邊做嘢，佢響度係世界嚇。你即係我好多出邊好勁嘅上司講嘢好威嚴好盛，但係就係帶緊我哋去一個離開耶穌嘅價值觀，要壓扁人哋嘅一個尺去量度嘅時候，我哋咪又會迷失咯。明明我跟緊耶穌，點解我會咁迷失嘅咧？第 C 啦，就係有方向有響度。呢個就係我本人覺得係最十分之咁好嘅一個地方咯，就係話我有方向，就係神俾到我一個命定，我知道自己向邊度。而喺我個人生過程裏邊，我絕對唔係自己行嘅，我有聖靈去帶領我 ，Amen。我聖靈做個響度，我聖靈帶領我每一個做一個決定。我未必完全明白晒，但係佢會帶領我，佢會帶領我行去我啱嘅地方嗰度。有一次咧，我咧就Google Map 啦，Google Map 行啦嚇。咁明明我 Google Map 今次又帶啱嘅，應該明明帶啱嘅就係我應該向直行，可能10分鐘就到嗰個地方噶啦。但係突然間行下嘅時候，我 feel 到有個聲音喺後邊同我講話：唔好直行啦，唔好直行啦，你兜個 round。咁我兜個 round 啦。咁其實我遠咗噶嘛，我可能遠咗15分鐘、10分鐘咁噶嘛。喺一個正常嘅環境底下，即係唔合情唔合理嘅，即係我唔夠 efficient 啫嘛，我唔夠一個效率啊嘛，係咪先？但係我覺得我 feel 到呢把聲音，因為我同神有關係嘅時候，我 feel 到，咦唔係喎，都有啲嘢喎，呢把聲音或者呢個感動係神嚟嘅喎，我 feel 到嘅。咁我聽話啦，兜個 round 之後，原來前面有個好大嘅意外喺前面。有神嘅響度就會咁樣樣，有陣時喺世界上面，我哋可能行耐少少啦，等耐少少啦。但係有神嘅帶領嘅話咧，佢會帶領我哋去一個好嘅地方嗰度。嗱，我哋而家去今日第一個經文先嚇，有今日幾個經文同大家分享一下嘅。你同我一齊幫我啲中文嚇，好唔好？嗱，OK，以賽亞書第30章1至2節一齊讀啊，1、2、3。耶和華說：禍哉這叛逆的兒女，他們同謀，卻不由於我；結盟，卻不由於我的靈，以致罪上加罪，起身下埃及去，並沒有求問我，要靠法老的力量加添自己的力量，並投在埃及的蔭下。呢個咧就係呢個經文啦，即係話俾我哋聽，原來神嘅子民都即係嗱，就係佢嘅響度係邊個啊？世界。埃及代表世界啊嘛，係嘛？即係嗰陣時神嘅靈帶領緊佢嘅子民嘅，但係神嘅子民可以同謀，係咪啊？不由於我嘅靈，神話唔聽我聖靈嘅帶領去揾邊個啊？以致罪上加罪去揾一啲即係投身下埃及去。呢樣嘢我要同大家講聲，同埋對我自己講聲，就係當我哋生命上遇到困難嘅時候咧，有陣時我哋係去開教會嘅。但係有陣時，我哋會覺得教會嘅或者聖靈嘅感動唔夠帶領我哋揾邊個啊？揾世界嘅方法去咯。喂，我而家赤字喎，點好啊？唔係咁神叫我哋等待打工啦，揾打，唔係啊投機啊！出邊嘅朋友過嚟投機，話啲個孖錢勁啊，買啊投落去啊！我試過一個朋友啦 ，OK 翻教會嘅。咁一路可能疫情嘅時候冇乜工作啦，咁我幫助佢嘅一個輔導或者個同行咧，就係話兄弟唔緊要啊，有手有腳出去打工啊，係咪先？你有手有腳年輕打工唔緊要啊。咁呢個係我俾佢嗰個 advice 啊。咁佢側邊咧翻教會嘅喎，係個即係恆常翻教會嘅。跟住突然間身邊有啲人過嚟話，即係總之有個引導就話啦，投機啦，投幾十萬咯。包你翻身1倍2倍咁樣，咁你問我梗係覺得喂呢個有少少即係唔夠安全喎，係咪先？長話短説，扭轉個頭，佢投咗幾廿萬落去，冇咗，2個月之後翻嚟問我借錢，即係啲好現實嘅環境，呢啲係完全係現實嘅狀況，我完全唔係講大話。呢啲係現實生活嘅狀況，就係話係咪啊？我哋可以返教會，但係我哋可以完全唔跟聖靈嘅帶領，跟住世界上佢有錢啊嘛，佢帶金刀嘛，唔知真定假嘅嚇，揸靚車啊嘛，我跟佢啊，我覺得佢係我 mentor， 但係佢可能完全唔係神帶領緊我哋嘅嘢嚟嘅。返教會我哋可以咁樣嘅，世界上係有好多意見，網上有好多意見。而家世界上我哋面臨一個危機，喺跟住嚟 AI 嘅世界同埋現代嗱而家下一代嘅世界就係我哋唔需要教會，我哋唔需要牧者啦，因為就係上網聽得㗎啦。
你有聖經嘅嘢，我咪揾啲 AI 咯，使乜聽我講道啫？使乜聽阿正講道？使乜聽牧師講道啫？我 AI 3秒鐘、4秒鐘，俾到你10秒鐘好未啦？成個 sermon 俾到你啦。上網你揾啲最勁嘅牧者去講道俾你聽得啦。我完全唔需要神嘅帶領，唔需要牧者嘅帶領。前一排一大扎人信9月23、24號就係被提嚟到我面前話：你竟然唔知啲嘢，你係牧師嚟㗎？即係我完全係嗰刻係呆咗。我話即係神嘅聖靈帶領咧，一定會帶領教會嘅，佢會令到你合一嘅，而唔係話神淨係話俾你聽，聖靈話俾你聽，唔話俾我知。我信嗰耶穌唔係咁樣樣嘅。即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如果神有感動你，佢會感動我，佢會感動另外一個牧者。我哋可能神學上未必完全要一樣，但係我哋帶人去嗰個地方係要一樣噶。我哋嗰個聖靈係一樣，耶穌係一樣，天家一樣。Amen。唔好分黨分派，喺度覺得自己知嘢多過你，或者你知嘢多過我，唔係咁樣樣噶。世界上而家好多意見，網上好多意見 ，AI 做嘅嘢出嚟疑幻疑真，太誇張啦。所以我哋真係要即係合一啦，去翻神嘅靈嗰個。喺以賽亞書30章21節咧就咁樣講嘅。嚟23節到，你或向左或向右，你必聽見後邊有聲音說：這是正路，要行在其間。哈利路亞！陣間可能會唱呢首歌。呢個就係神話，愛神嘅人，有聖靈帶領緊神嘅人嘅時候咧，我哋真係要聽住神嘅聲音。神會話俾你聽，呢個係正路，我哋要行入去。聖靈會親自帶領我哋同聖靈連結。而神嘅響度咧，呢個嘢大家緊要啲聽住 ，OK？ 神嘅響度，即係神啊嘛。我哋今日講緊，我哋有方向都要有神嘅帶領嘅響度啊嘛，係咪啊？因為我哋可以有方向，但係世界帶領緊我哋以為去緊個目的地，但可能兜遠咗。如果我哋有方向而有神嘅響度嘅時候咧，神嘅響度咧會同翻教會嘅牧者同埋愛你嘅領袖咧係類同嘅，未必100%，因為我哋人都有差池 ，OK？ 但係佢個方向咧係一樣嘅。神派牧者嚟你生命裏邊，神派領袖去你生命裏邊，唔係要阻攔你啊，唔係要令你生命更加苦楚啊，係要我哋行喺條正路上邊啊。牧者唔係要壓到你，而係想你喺神嘅為你準備嘅命定上面飛翔嘅 ，Amen。牧者嘅責任唔係要壓到我哋任何一個人，係要你喺神嘅道上邊、神嘅真理上面可以飛翔，去發揮你嘅恩賜，去得到豐盛。而喺神嘅法則裏邊，一場籃球比賽，如果完全冇法則嘅，邊好玩啫？都唔知點樣射先至入分，又冇得出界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會好混亂啊嘛！一個假嘅福音就俾你聽，你做乜都得啦，你做乜都得啦。但係一個愛你嘅神同埋一個愛你牧者上面就話：喂，有啲地方你唔可以做啊，你唔可以出軌啊，你唔好偷嘢啊，因為你會喺裏面得到捆綁或者得到罪帶嚟嘅一個詛咒。喺神嘅道裏邊，你愛人愛自己，盡自己嘅能力，做個真誠嘅人，神會俾到我哋一個好大嘅福氣。而聖經嘅教導大概咧，國語成日咁講嘅，廣東話就翻譯下啦，試下順服咧就蒙福啊！順服就蒙福啊！順服喺我哋呢個世代，尤其是我喺加拿大翻嚟啦。我加拿大教導，我12歲開始去加拿大讀書咧，學校就已經冇叫我咧要順服任何嘢嘅，即係你做乜都得啦，你交功課交唔功課，唔交功課咪交功課咯，咁樣樣你做男又得，做女又得，你做乜都得嘅。即係咪10幾歲你開始你可以同唔同嘅人做愛冇問題嘅，學校派埋避孕套俾你用嘅。做乜都得，但係翻轉頭翻嚟就變咗一大堆。我今年43歲，我喺我嘅年紀喺個加拿大嘅時候，一大堆無父無母嘅小朋友都搣到出嚟嘅。跟住政府就有粒大紮頭痛啦，要一大紮資金出嚟咧，就養啲小朋友，有好多 program 出嚟，哇！真係好混亂。喺聖經裏邊咧有個咁嘅故事。聖經裏邊上次我講摩西啦，以色列民啦。咁上次我講到即係係嘛神嘅火柱雲柱啊，去個海度啦，好美麗啦，成件事啦，神有做奇蹟咁樣啦。個裏邊嘅其中一個故事就係咧，以色列民咧，其實由埃及咧去到迦南地咧，大家知唔知道大概幾多日啊？有冇睇聖經啊？11日。其實由埃及去到迦南地嗰條路咧，大概11日嘅啫。
咁當然11日裏邊咧，咁以色列民啦就喺度埋怨神成啦咁樣啦嚇，足之咧就兜咗40年。埃及嗰陣時嘅以色列民就知唔知方向啊？知道方向啊嘛，係咪？佢哋去緊個方向噶啦嘛，神帶佢去緊個方向，佢知方向啊嘛。但突然間佢哋唔要神嘅帶領啊，佢哋同摩西講：我唔要神啊，即係我寧願翻去做埃及做奴隸啦，之類嗰啲咁樣啦嚇。足之就兜咗40年。喺我哋生命裏邊，我哋可以信神，我哋可以去教會，但係如果我冇聖靈嘅帶領，我可以兜長好多路。神嘅響動真理咧，雖然係窄路，但係話俾你聽，會比冤枉路快好多。Amen 呀！聖靈嘅帶領可係條窄路，可能條難行啲嘅路，同世界對抗嘅路，為愛爭戰嘅路，為真理企起身嘅路。OK。要講誠實有大愛嘅説話嘅道路，但係會比我哋行冤枉路快好多好多。喺我哋生命裏面行幾多冤枉路啊？愛情、做工、生意，我哋心裏面行過幾多冤枉路？你有冇試過諗住哇？如果我唔做呢樣嘢就好啦？我試過，我第一個舉手，我唔做呢樣嘢我就唔會咁樣啦。我唔做呢樣嘢就唔會咁多心痛啦，係嘛？我唔做呢樣就冇咁多唔好嘅回憶啦，係嘛？每一次嘅心痛，每一次行錯路，我哋都要花幾多心力啊、時間啊，企翻起身啊，損手爛腳，等啲痛楚全部慢慢痊癒。哇，真係好辛苦。我同神講話，神，我行到而家生命裏邊嘅道路啦，我唔想行咁多冤枉路啦。我試過自己嘅道路，我嘗試行個方向，但係冇你嘅帶領，我淨係渴求出邊嘅人，出邊嗰啲榮華富貴，令到我行到冤枉路嘅時候，我唔想啦。我自己就係想要神嘅響度帶我入去，佢為我哋準備嘅流奶流蜜之地啊！神會準備咗俾你唔俾我嘅，係一個屬於你同我嘅流奶流蜜之地。咩意思呢？即係個地方裏邊有奶同 honey。你有冇試過將奶同埋蜜糖溝埋嚟飲啊？好好飲噶，你試下。其實有一年嘅夏天咧，牛奶蜜糖蜜糖牛奶咧係我最中意飲嘅飲品嚟嘅。你翻去試下。你翻去 taste 下嗰種感覺，奶嗰種喺你裏邊口裏邊好 creamy、好潤滑嘅感覺，加埋嗰種好天然嘅蜜糖喺裏邊嗰種清香甜味嘅咧 ，it's beautiful， 好美麗，好美麗，好美麗。最拉尾2點啊！喺呢個城市咧，大家想探索下就係神喺度 call 緊你去邊個群體啊？喺呢個城市，2025年嚟緊2026年。神 call 緊你同我去緊呢個城市嘅邊個群體？而喺個群體裏邊咧，神係 especially 專係 call 緊你出嚟做咩咧？係分別為聖 ，be holy， 而唔係同流合污，而唔係同出邊啲人一模一樣。Amen，yes。神帶你去嘅地方咧，係有任務要俾你去嗰度做噶。好似阿 Zack 阿正咁樣啦，係嘛？佢絕對 feel 到神嘅呼召，佢要興起下一代，要為下一代付出，要有復興，所以阿正咪會舉行禁食活動咯。佢自己禁食先㗎，佢自己有感動去做先，係嘛？即係如果神 call 緊你去金融界嘅話，弟兄姊妹，神唔係叫你瞓晒身落去，投入成副身家落去賭日賭身家。神係叫你去金融界嗰度學習點樣投資，啱嘅投資去幫助裏邊嘅人。如果你喺金融界裏邊得到好嘅資金翻嚟嘅時候，請你投入教會，幫助教會，幫助老人院，幫助孤兒院，幫助醫院。唔該，哈利路亞。神如果叫你去夜生活嘅咧，唔係叫你同我去一日哇飲到醉晒，夜繽紛咁樣，同嘅粉性行為，唔係啊。神係叫你入去做乜嘢啊？幫助啲借酒消愁，冇出路，靠毒品嘅人出翻嚟啊！唔好同佢飲到醉同佢發生關係。No， 神如果 call 你演藝界做啲乜嘢啊？神叫你演藝界唔係叫你做偶像啊，係叫你做榜樣啊！即係入去演藝界唔係要你歌牌望咗威威啊，係嘛？唱首歌30萬咁樣樣。No， 有30萬就做就捐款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做個榜樣，話點樣做一個人哋望住你，點樣做個好嘅榜樣去幫助孤兒、幫助寡婦。聖經咁教我哋啊！神叫我哋去嘅地方係救靈魂，唔係做亡魂。哈利路亞！我哋唔可以去呢個世界，大家迷失晒方向。
我哋入去嗰個地區係幫助救亡魂啊！最拉尾兩節喺哥林多前書第4章9節咁樣講，佢話：因為我們成了一台戲，給世人和天使觀看。我哋生命係一台戲，俾神睇緊啊！聖經喺Psalm Psalm 係詩篇139節裏邊，個作者話：我去邊度可以離得開神呢？我去最高嘅山上面，或者我去潛到最深嘅水裏邊，我都離唔開神。我起身嘅時候，神望住我；我瞓低嘅時候，神睇住我。佢嘅意思即係話，我去到邊，神都睇住我。跟住喺新約裏邊，哥林多前書就 mirror 翻佢講嘅，就話：喂，我哋真係一台戲嚟噶。你同我嘅生命，你同我生命其實係一台戲嚟嘅，係俾邊個啊？世人同埋天使觀看。我哋嘅生命就係見證。我講嗰次，我哋嘅生命就係見證。我哋去邊度，人在看，天使在看，神在看。我去邊度？我入房瞓覺之前，我喺廁所，我喺客廳，我翻工，我喺架 lift 度，我喺地鐵或者我揸緊車，我喺飛機定喺船度，我喺行山定係買菜，神在看，天使在看，身邊嘅人都在看。我好驚啊！喺香港我唔敢亂咁過馬路啊，因為咧我頭髮太容易俾人認得到啦。即係我真係去邊都俾人認，即係你問下 Tierra， 我真係去邊都俾人認得到。我行下隧道都俾人叫我咁樣。有一次我上架 Uber 啦咁樣，一上車諗住，唔好同我講嘢啦，我好攰啊，啱啱做完事工咁上車話：喂，你係咪牧師啊？我話點啊你？即係成個樣唔同咗，即係原本諗住 hea 㗎啦。喂係點啊？朋友點幫到你啊咁樣？佢話：喂，我有網上睇你喎。你網上睇我睇乜嘢啊？佢話：信仰講清楚啊！我信仰講清楚。咁你清楚未啊？而家都係啊，咁清楚咗好多。咁原來佢就2年前咧，就 Covid 嘅時候我出街上網睇片信耶穌啊。咁啊唔係淨係睇我套片啦，真係睇到唔同嘅片。咁跟住即係唔同嘅片幫助佢，所以 X Church 繼續做網上節目有人睇啊。再拉尾啦，我想講我哋點樣選擇係非常咁緊要嘅。喺以賽亞書啦，最拉尾呢度咧，佢同我哋講啦。喺以賽亞書第6章第8節咧，佢話：我又聽見主的聲音說：我可以差遣誰呢？誰肯為我們去呢？我說：我在這裏，請差遣我。我哋去聖靈時間嘅時候咧，我想同大家講，讓呢個經文變成我哋今晚嘅回應，好唔好啊？即係聖經裏邊話，神琴日、今日、聽日都一樣。若干年前，神同以賽亞講，同以賽亞講話，喂，即係我要差遣人去幫助我救呢個世界、救亡魂啊！我可以差邊個去咧？以賽亞話：我喺呢度，差遣我。而家末世時代，聖靈充滿大地嘅時間，我希望 X 嘅所有大家，無論今日你係第一次嚟定係嚟咗好耐嘅朋友仔都好，我哋可以同神講話：神，我喺度，你差遣我，你做我響度。我就算我方向都好，我唔係淨要方向，我要你嘅響度帶領我。我要行，我唔行捷徑都唔行冤枉路啊！我要行神你我準備度，我要11日，我唔要40日。神你差遣我，你要我去邊度？你親自話俾我聽，download俾我聽，你派我去，我去將你嘅福音傳開去。